美國西維珍尼亞州審結一宗極之殘酷嘅虐兒同販賣人口案。一對白人夫婦，63歲嘅 Donald Ray Lance 同62歲嘅 Jan K. Whitefeather， 因為長期囚禁、虐待同強迫5名收養返嚟嘅黑人小朋友勞動，被法官形容為將天堂變成地獄。2025年3月19日正式判刑，分別被重判入獄160年同215年。呢單案喺2023年揭發，當時有鄰居覺得呢家人好奇怪，報警要求社工上門檢查。警員到場之後，喺屋出面一個冇窗、冇水、冇廁所嘅簡陋谷倉 Seasonville Shed 入面，發現一對分別14歲同16歲嘅青少年被鎖喺入面，環境極之污糟，佢哋要用膠桶當廁所，仲要瞓喺水泥地上面。控方喺庭上指出，呢對夫婦係有預謀咁揀黑人小朋友嚟收養，因為佢哋覺得呢啲細路仔更容易被剝削。證據顯示呢5個小朋友年齡由5歲到16歲不等，完全冇得返學，每日被逼做大量體力勞動工作，包括喺農場搬寵物、徒手掘地，甚至連飯都冇得食飽。大女喺法庭作供時聲淚俱下，話佢哋平時只可以食花生醬、三文治，仲要被逼長時間罰企，唔准瞓覺。如果唔聽話，仲會俾人噴胡椒噴霧。喺庭上，法官怒斥：你哋會喺地獄度過。雖然被告辯稱呢啲只係農場家務同埋教導細路責任感，但陪審團最終裁定佢哋人口販賣、強迫勞工、嚴重虐待兒童以及民權侵犯等多項罪名成立。法官 Mary Claire Akers 判刑時非常憤怒，佢對被告講：你哋將呢啲細路帶嚟西維州呢個幾乎係天堂嘅地方，但你就將佢哋推入地獄。而家法院就會將你哋送入你哋應得嘅地獄。目前呢5個小朋友已經交由兒童保護服務機構照顧，並開始接受心理輔導，嘗試重建新生活。呢對夫婦竟然可以喺法律監管下成功領養5個小朋友，並長期將佢哋鎖喺谷倉勞動而冇人發現，反映出領養後嘅追蹤機制出現嚴重缺失。點解教育部門、社福機構可以容許5個細路完全唔返學而唔覺有問題？呢點係最令人心寒嘅地方。法官同控方都點出，被告專揀黑人細路係有預謀嘅，因為佢哋潛意識覺得呢班細路更容易被剝削，或者冇人會理。呢種將領養包裝成慈善，實際係行奴隸之實嘅行為，係對現代文明同人權最嚴重嘅挑釁。2名被告判監超過200年同160年，雖然佢哋已經60幾歲，呢個判刑實質上係終身監禁。法官嘅判詞大快人心，代表咗社會對虐兒零容忍嘅底線。當你剝奪咗細路嘅童年同尊嚴，法庭亦會奪走你餘生嘅自由。多謝收睇，我哋係非常一般707，下次見。